啲咩意啊？佢俾你睇嘛，佢中意食嗰啲咪俾咯。佢自己指指點點，你就喺個魚翅度鬧上嚟俾佢睇。咁除咗做呢個位之外，仲做啲咩咧？我整布丁啊嗰啲啦，簡單啲。甜品、布丁都係你負責嘅。係啊，梗係。咁同而家嘅你嘅師傅係好唔同嘅咯喎。唔同啦，我哋幾廿年前嗰啲嘅做法完全唔同嘅。梗唔同啦，嗰啲師傅而家都我個師傅都死咗啦，走啦，翻咗嚟。係。嗰時佢有加拿大，好要翻嚟，有人請佢過整菜啊嘛。咁你喺太白裏邊嘅工作時間啊、日常生活啊，辛唔辛苦啊？喂，點樣啊？嗰陣時，初初嗰時啊，哎呀，我攞貨啊，邊個唔識喎？我攞貨啊嘛，嗰時係。即係除咗要做嘢之外，仲要去攞貨買貨，係。直情攞貨啊！要乜嘢要攞啊？係嗰啲鋪頭個個都識啊，鋪頭唔使啊！我哋老細好似大晒咁樣。去到咧佢就去到啊，啱佢俾我交，俾啱慢慢計數，佢慢慢計數。你工作咗幾多年喺太白？唉，唔知啊！我細路仔喺度做嗰時，好細個喺度做㗎啦，好細個。做到啊！嗰時我即刻黃老吉啊，你知唔知黃老吉？黃老吉就係太白嘅創始人。唔係太白㗎，黃老吉。佢我諗你都同我講清楚係。黃老吉咧就話佢啊，好似香港仔一波咁上下啦。我哋細路仔喺度。嗰時商喜嗰時都未開，戲院啊，而家要轉曬啦。嗰時我哋喺度瞓覺都得㗎，嗰時冇人嘅做啊，有時即係做初嗰時開大戲咯，商喜開到打幾千人開，我哋都有鑼鼓啊，冚唪唥聲咁啊，我哋跟大睇啊。